好，各位同學，咁樣咧，我而家咧就會講翻上堂我哋未講完嘅嘢。咁呢個咧係 part one 嚟嘅，上堂咧 cover 咗。如果你有需要嘅，先需要睇翻。如果你 OK 嘅話咧，可以直接跳去 part two 噶啦。咁首先咧，我哋上堂咧就温咗，如果我哋咧要 hit 嗰個嘅 aluminium block 嘅話咧，咁我哋就需要一個嘅 heater 啦。呢個 heater 咧，咁俾一啲焦嚟嘅，個 power 咧就係1個 kilowatt，咁即係話佢係咧1000瓦。咁咧加熱咗就係10秒，咁所以咧喺10秒裏邊咧，佢嘅能量咧放出嚟咧就會係1000啦，乘翻10。咁呢一個咧就個 heater 咧就會俾能量咧，就會俾個 aluminium block 就係 MC delta T 噶啦。咁我哋咧就見到啦，佢1秒鐘咧就會放1000 Joule 啦，咁所以咧1秒鐘放1000 Joule，呢個第2秒、第3如此類推，咁咧就1萬 Joule 咧就喺10秒裏邊咧就放晒出嚟。咁呢10萬 Joule 嘅能量咧，咁佢就會俾呢個嘅 metal block 啦。啲 metal block 咧，我哋之前咧就睇到咧佢個 mass 咧其實就係5個 kilogram 嘅。咁如果用圖像理解嘅話咧，我中意咧將佢咧就斬開5份，每一份咧就1個 kilogram。咁點解咧？因為咧同個 C 有關係，一個 C 2000 Joule per kilogram per degree Celsius 嘅意思咧，就即係話佢係每一個 kilogram 佢升1度需要嘅能量咧就係2000 Joule。咁我哋而家將佢斬開個 kilogram 嘅話咧，就知道佢一個 kilogram 咧分到嘅能量咧係有幾多。咁我哋將1萬 Joule 咧就先分咗俾呢5個 kilogram。咁咧每一個 kilogram 咧就會分到咧就係2000 Joule 嘅能量。咁呢度加埋咧就正好咧就頭先嗰1萬 Joule。咁頭先講咗噶嘛，個 C 如果係2000 Joule，咁佢咧就會升1度噶啦。咁所以咧呢個 case 嚟講咧，佢咧就係會升咗1度。咁我哋咧就用翻 E 等於 MC delta T 條公式嘅話咧，都可以做翻相同嘅結果個。咁 E 就係個1萬 Joule啦，個 mass 就係5啦，呢個就係C 就2000啦 ，delta T 咧就會升1度啦。好，咁你咧就見到呢一個咧 energy released by heater 咧就等於 energy released by metal block。頭先我哋咧就做到 E 等於 PT，energy 等於 MC delta T， 咁條公式咧就 P 等於 MC delta T。將啲數代翻落去嘅話咧，delta T就等於1度。咁咧我哋做物理咧有3部曲嘅，第一部曲咧就係公式，第二部曲咧就係代數，第3部曲咧就係答案。咁如果啦單位咧冇寫嘅話咧 ，unit 咧就會扣1分嘅。好啦，咁咧我哋睇翻呢張圖先。咁我哋平時咧實驗咧就係呢個嘅設備。咁但係咧我哋有時候咧畫公仔嗰時候咧就用 metal block 咁畫啦，個 heater 就插咗落去啦，做個 thermometer。咁咧有時候咧我哋亦都咧會係除咗加熱個 aluminium block 之後咧，我哋大部分咧亦都會加熱嗰啲嘅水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 diaphragm，你都會見到 thermometer、stirrer、heater 同埋嗰啲嘅水。咁呢幅圖咧就係將會我哋嚟緊做實驗咧嘅圖像啦。咁咧而家咧我哋就見到 energy release and energy absorb 啦，就係同頭先一模一樣嘅，就係我哋揾一個 heater 加熱去10秒鐘，咁跟住咧就煲完嗰啲水。咁咧有咩唔同咧？就係水咧，而今次咧就係4200 Joule per kilogram per degree Celsius。咁同頭先一樣啦，個 heater 咧喺1萬 Joule 嗰時候咧，佢10秒鐘裏邊咧就放1萬 Joule。佢咧亦都係分俾咧呢5個 kilogram，我亦都將佢斬開5份，就發現咗咧每一個 kilogram 咧佢分到咧都係2000 Joule。咁我哋水咧係需要4200 Joule per kilogram per degree Celsius， 即係4200 Joule 咧先至能夠升1度。咁你而家咧得2000 Joule啦，就即係升唔到1度啦。咁我哋咧再可以用數學方式咧就知道係升幾多度嘅，就係用翻 E 等於 MC delta T。頭先嗰1萬 Joule 就喺呢一度，個 mass 就係5啦，個 C 就係4200，個 delta T 就喺呢一度。咁 delta T 咧就等於0.476，咁樣咧佢就即係代表咧佢只會升咧0.476度啦。好啦，咁咧我哋就温完咗呢兩個加熱aluminium block 同埋加熱嗰個水之後咧，咁咧我哋咧亦都可以咧調翻轉喎。其實一開始嗰時候咧，
我哋唔知道咧4000水咧係4200 Joule per kilogram per degree Celsius 啊嘛，啲人咧以前係唔知嘅。C 咧係一個問號嚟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調翻轉，我哋可以咧用翻呢條公式咧，就可以知道咧 C 係幾多。咁嘅做法就係、如果我哋有個 energy 啦，我哋有一個 energy， 我哋有個 mass 啦，知道水嘅 mass 係幾多。咁我哋都知道咧佢升幾多嘅話，咁我哋咧就可以從而咧知道 C 咧係幾多啦。咁我哋咧就用呢個方法咧，就可以知道咗呢度 mc∆T 各個嘅數量。咁而家咧就逐個去講解。咁首先啦，我哋咧為咗要用到呢度 mc∆T 啦，揾到個 E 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可以用到呢個嘅 Joulemeter。Joulemeter 咧係一部嘅儀器啦。如果你有能量由呢個位喺電經過啦，去到呢度嘅話咧，有幾多能量經過，佢呢個咧就會顯示翻個能量出嚟。例如有10000 Joule 經過咧，呢度咧就會顯示咧10000 Joule 嘅能量噶啦。咁10000 Joule 能咧就俾咗 heater 之後咧，咁佢咧就會開始咧就會放熱噶咯。咁所以咧 Joulemeter 咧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儀器啦，好方便咧俾你知道咧呢個 heater 咧放熱係放幾多。咁從呢個數據咧，我哋就可以咧就識得代咧 energy released by heater 咧呢個數咧係就係佢用嘅能量啦。咁咧做呢個 heater 用呢個 Joulemeter 嘅時候咧，我哋要注意一樣嘢，就係咧佢一開始嗰時候咧會有個 reading 嘅。呢個 reading 咧其實就係上手咧用落嘅 reading 嚟嘅，我哋咧就叫做初次嘅 Joulemeter 嘅 reading。咁你當你10000 Joule 經過啦，10秒鐘之後個實驗我當係完咗啦。咁你咧呢個咧個 final 嘅 reading 咧，其實咧就係33435 Joule。咁我哋做嘅嘢咧就係咧將呢兩個數咧相減。咁我哋呢個 reading 咧就係一開始實驗完嗰時候33435萬 Joule，咁咧減翻23435萬 Joule 咧，咁呢個咧就1萬 Joule。咁如果下一個同學仔用呢個 Joulemeter 嘅話咧，佢就見到咧個 reading 咧一開始嗰時候咧就33435 Joule 噶啦。咁佢咧就 take 翻呢個數咧做一個嘅 initial reading。好啦，咁到第二個咧就係度埋個 mass 啦。度 mass 嘅話，相信同學都唔會陌生，因為咧 weight balance 咧就可以磅到杯水嗰個嘅重量啦。咁做實驗嗰時候，你就磅一磅隻杯啦。咁跟住將咗啲水連埋隻杯再磅一磅，減完之後咧就知道啲水嘅重量咧就會係幾多。到最尾一個啦，咁你個實驗啦，俾咗啲熱落去，咁佢就自然會升溫。咁升溫咧就係用 thermometer 咧，用溫度計咧就去度到嗰個溫度。一開始嗰時候咧個溫度係10度啦，咁你做完實驗之後嗰個 reading 咧係final個 reading 咧就係10.5度嘅話咧，咁你相減之下咧個 delta T 咧就計到係0.5度噶啦。咁我上堂嗰時候咧就問個同學：咦，點解頭先我哋明明係做到10.476度㗎計數嗰時候，但係點解我寫10.5度嘅咧？原因係在於係做實驗嗰時候咧，你冇可能睇得咁準確嘅。通常咧呢啲嘅 thermometer 嘅溫度咧都係以0.5咧就作為一個嘅刻度，例如10.5啦、11啦、11.5啦、12啦，你絕對冇可能睇到10.476度嘅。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咧做實驗嗰時候嗰啲 reading error。呢啲 reading error 咧可以換一啲更加準確嘅儀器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就好難避免得到呢啲 error 嘅。好啦，亦都咧做實驗嗰時候啦，我哋咧需要咧，因為量度呢個溫度要準確啦，咁我哋咧就要揾個 stirrer 咧去攪嗰啲水，從而咧做到佢咧有一個 uniform 嘅 temperature。好啦，咁頭先咧我哋咧就用咗嗰個嘅 weight balance 啦，就度到個水嘅重量啦，用到個 Joulemeter 啦，就度到個能量啦。thermometer 就度到溫度計嗰個嘅升溫嘅溫度，咁啲數咧代翻落去嘅話咧，我哋就做到4000 Joule per kilogram per degree Celsius。咁真實嘅數據咧就係4200 Joule per kilogram per degree Celsius。咁咧實驗總會有誤差㗎啦。咁咧為咗知道呢個誤差啦，究竟可唔可以接受啦？咁我哋咧揀過多樣嘢就叫 percentage error。percentage error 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個 error 除翻個 actual result。咁個 error 係幾多啊？就係你度到嘅4000減翻4200，即係你有-200嘅 error， 除翻真實嘅數據4200乘翻100%，咁-4.769%。
喺學校實驗嚟講，你呢個 error 咧，其實咧細過10%咧，都已經係好叻仔㗎啦。好，最後咧我哋咧麻煩筆記，咁我哋咧就用呢一個咧嚟去做一個嘅結尾啦 ，part 1嘅結尾。首先咧，我哋就有杯水啦，咁我哋咧就有個 heater 就裝咗喺呢一度，呢個 heater 咧就裝咗個 Joule-meter， 就度能量啦。呢度咧就駁個 power supply， 咁咧就係駁個電嘅。咁跟住啦，我哋咧就亦都咧放一個 thermometer 落去啦，就度個溫度。咁咧喺做實驗之前咧，我哋咧就要攞個take 翻個 reading 先。呢個咧就叫做 initial reading， 包括咗咧，例如咧佢做到嘅能量咧就可能係10000 Joule啦。呢度嘅溫度咧可能一開始係10度啦，咁就完成咗第一個部分啦。第二個部分我就開着咗 switch on 佢，好 on 咗之後咧，咁就有啲電咧喺度經過，佢就會放熱。OK， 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哋就要揾一支棍 stirrer 去不斷咧不斷 stirring water 啦 with a stirrer 啦。好啦，咁跟住啦，佢就話咧升高10度之後咧，升高去到20度嗰時候咧，咁我哋咧就 off 咗個實驗啦。off 咗個實驗之後，咁我哋咧就要睇一睇呢個嘅 reading 係幾多。例如呢個 reading 係20000 Joule 嘅，咁呢個溫度咧就，所以咧我就知道咧呢個能量咧用翻 E 等於 mc delta T 呢條公分程式，個 E 咧就係20000 Joule 減翻10000 Joule，個 mass 咧就係0.2個 kilogram， 個 C 就係呢一度。Delta T 咧而家咧就係升咗咧10度升到去20度，即係升咗咧10度。咁你咧就揾到個 C 咧就係咁多啦。咁呢個實驗咧就可以知道揾到個 C water specific capacity of water。好啦，咁而呢一度咧就係個 part 1，我哋上堂咧講嘅部分嘅簡單重溫。